健康一百分，健康生活更缤纷。大家好，我是晓嘉，我是何云。哎，嘉嘉，其实咧，我觉得广州人生活在广州都几唔容易嘅。啊，点解你有冇感觉？因为咧，我哋广州嘅天气咧又湿啦，又热啦，咁啊，其实好多人咧都会容易受呢个湿邪啦，同埋呢啲热气嘅影响啊。系啦，咁啊，何云头先你讲嘅呢啲嘢咧，真系深有同感。因为你知道啦，喺广州咁多美食啦，好多人好中意食噶嘛。但系嗱，例如好似我咁食咗辣嘢之后咧，哎，第二日上厕所就麻烦啦。其实好多人都会出现同样嘅情况嘅。所以今日咧，我哋就嚟探讨一下体质。同埋飲食對我哋嘅生活、對我哋嘅身體有幾大嘅影響嘅。好啦，咁首先同大家介紹一下今日三位嘉賓先。係啦，我身邊嘅呢位咧就係靚女歌手張曼莉。耶，歡迎曼莉。隔離嘅都係靚仔歌手嚇，呢個梁森。Hello， 大家好，我係梁珊珊。係啊，歡迎你啊，梁珊珊。OK， 咁啊，隔離咧就係著名嘅主持人黃仲思。Hi， 各位觀眾，大家好。係，仲思歡迎你。咁可以話咧，我哋請到咗三位嘅嘉賓嚟到現場啦。當然要首先問問佢哋啦。嗱，三位都係中意食之人啦，有冇一啲嘢你哋唔食得嘅？食完之後身體反應好大嘅？我咧就係唔敢食辣嘅嘢嘅，因為我食親係啦，我食親辣。第二日上廁所好麻煩啊！唔係啊，即刻咧就會個面上邊咧就好明顯噶啦，即係。百事百靈嘅就會長呢一個疤痕字暗瘡咁樣。哇！你同我食牛肉個效果係一樣喎，我係食一塊牛肉生一粒暗瘡，食幾塊生幾粒。咁食完飲涼茶咪得咯？都唔得，都唔得㗎，即係佢出咗嚟啦嘛，已經收唔翻。係啊係啊係啊。咁啊，生生會唔會好啲咧？我覺得我雜食性嚟嘅，即係我乜嘢都食，而且我乜嘢都唔驚。咁但係咧，我由細到大咧就唔食一樣嘢，但我未試過唔知得唔得。蛇咧我就唔食嘅，因為我覺得咧就係蛇咧食完之後咧。會啲皮膚咧，可能會有少少蛇皮咁嘅感覺，都唔敢食。即係其實由始至終你係冇食過呢樣嘢嘅。但係應該都 OK 嘅，如果食落去嘅話。咁啊，身體幾好啊，真係。係啊。話唔定呢啲就係好體質嘅表現。咁啊，仲師咧？咧其實啱啱你哋講到咧，體質同我哋生活有幾大關係咧？佢完全改變咗我人生。話算某一年啦，咁啊一個男子咧同我大家相看甚歡，咁於是佢嚟我屋企，我媽批個雪梨俾佢食，佢話唔得啊，我會咳啦。跟住我攞個山楂水俾佢飲，佢唔得飲完之後我會頭暈。跟住我俾啲花生佢食，佢又話食完之後會咳。咁自此之後咧，我人生就發生咗改變，再冇見過呢個人。太唔識貨真係，太唔上面啊！我覺得如果真係嫁咗俾佢都幾坎坷喎，即係嫁咗俾林黛玉喎，唔係娶咗林黛玉喎，你諗下係咩後果？乜都唔可以食啊！唉，真係好痛苦啊！係啦，咁啊呢個體質咧，究竟對我哋有幾大嘅影響咧？飲食係咪由你嘅體質決定？又抑或飲食會改變你嘅體質咧？即刻請咗我哋今日嘅權威專家。今日的专家是来自广东省中医院体检中心主任韦芳宁教授。刚才三位嘉宾都讲了自己吃得和不吃得的东西，还有一个就是什么都吃得的，相当幸福。什么都吃得的是不是传说中的中性体质呢？而不吃得辣的是不是这个热性体质呢？要请教一下韦主任，他们三位的体质是不是一眼就可以看得出呢？大概可以看出他们的体质，因为呢中医有九种体质的。我哋話有一種體質咧係健康嘅體質，我哋叫做平和質啊。咁啊，仲有八種體質咧係唔係好健康嘅，我哋要改變嘅，要將佢改成好嘅，即係轉變為好嘅體質嘅。我哋叫做偏頗嘅，即係有問題嘅體質。咁依三位嘉賓咧，其實睇起嚟年輕，即係活力都幾好噶。化妝啫，咁你呢個嘢一嘢就對太直接啦。所以咧，如果你要嚟睇醫生咧，就千祈唔好化妝。一化妝咧，咁就假好多啦。咁我醫生冇辦法睇啦，因為我哋首先睇面色啦，嚇，咁又要睇口唇咯，咁睇體型咯，嚇，大致咧睇大家都。算比較平和質都比較好的體質嘅。但係咧，我覺得因為我嚟到呢度嘅時候，有兩位美女相伴之後，我即刻咧就流汗，而且咧我咧就喐幾下就會流汗啦。咁呢個體質算唔算係唔好？依啲唔係體質問題，依啲係你情緒心情嘅問題，係你有啲激素分泌，陽光之氣太重啦。韋主任分析得好，啱啊！見到靚女啫嘛，激素上升，跟住啊有啲緊張，不停流汗啊。我聽講咧係咁喎，有啲人咧佢經常運動啊，咁一運動開咧就佢一喐咧就好容易會出汗嘅，因為啲毛孔打開，係咪咁嘅道理咧？有依種體質，即係有啲人咧喐下咧。
講下嘢啦，或者坐住喺度咧，佢都會出汗嘅。我哋叫做虛啦，咁係咩虛啦？咁出汗多冇力，咁叫做氣虛。啊，因為咧，我哋話依氣係管依個毛孔噶。如果你氣虛嘅話咧，你嘅毛孔嘅汗個汗出汗啊，關閉就唔係幾好，佢就好容易出汗噶。所以我哋叫做氣虛體質咯。嗱，主任，其實頭先你講咗有九種體質啦。咁啊，除咗你講嘅呢個平和質同埋氣虛質之外，仲有七種係乜嘢咧？陽虛啦、陰虛啦、痰濕啦、濕熱啦。咁啊，仲有淤血啦，仲有氣鬱啦，啊鬱悶噶。咁啊，仲有最後一種咧，係比較特殊嘅特禀，即係比較容易過敏嘅呢種啊，好特殊嘅體質。特禀質就係比較容易過敏嘅體質。係係。哇，咁其實對於呢啲體質嘅好壞，我哋應該點樣去分辨咧？因為九種好多喎。可能有些時候我們會答即是除了平和之外其他都是不好的，是不是這樣？是是是、哦、那是不好的就要調理往好的方向行，是這樣才不會病的。那怎麼樣才可以將不好的調成好的呢？所以就要看你是什麼體質。如果你是陽虛的，那我們就主要要溫陽，要將陽即是陽虛的體質補充，將虛的這方面補充上去。如果是氣虛的，將氣這方面補充上去。如果陰虛的，就是滋陰，是這樣。如果是痰濕的、濕熱的，就要清掉，因為痰濕濕熱是多到東西的、哦、所以就不能夠補，就一定要清，要將它排除在身體裏面排出嚟排毒，咁咪先得㗎。咁如果係血瘀咧，我哋就要通血管啦，要化瘀咯。咁如果係特禀質咧，我哋就要提高抵抗力，改變佢依個過敏嘅依種體質。咁、廣東人係咩體質多咧？會唔會同我哋氣候環境都係好大關係？廣東人咧，多數咧係濕熱比較多，由於咧喺天時比較熱嘅地方生活，咁咧好容易出汗。一出汗咧，我哋話。咁啊，日頭做嘢又比較時間比較長，因為日照嘅時間比較長，所以咧就比較耗氣，即係消耗你自己嘅氣。咁消耗你嘅氣咧，咁好容易就啲汗又出嚟，水又少啊。咁所以話氣虛嘅人都比較多嘅。咁加上咧，現代嘅人咧，因為出邊太陽好大啫嘛，就好中意開空調喺空調裏邊嘆。咁一嘆到空調咧。我哋話就好容易傷曬啲陽氣㗎，哦，所以空調凍嘅啫嘛，你本身有少少陽氣，咁空調咧好傷陽氣嘅，傷陽氣咧就好容易陽虛，啊，所以好容易手腳啊怕凍啊，咁啊如果食咗啲凍嘢啊，胃腸又唔舒服噶，所以陽虛嘅體質都比較多嘅，陽虛氣虛。人體分為九種體質，分別係平和質、氣虛質、陽虛質、陰虛質、痰濕質、濕熱質。血瘀质、气郁质、特禀质、平和质为正常体质，其他八种为偏颇体质。清楚自身的体质分类，才可以运用中医手段，从饮食、生活起居等方面进行体质养生。跟住考大家一条连线题：阳虚、阴虚、气虚、痰湿、湿热、血瘀、气郁体质的人，适合进食哪些食物呢？人心補氣的話，肯定是一些氣虛的人啦，氣虛的人吃的。唔係喎，但係大早又補血嘅喎。但我覺得是全部平年就得嘅喎。平年氣虛平年先就可以。血瘀係食肥肉都冇問題啊。血瘀嘅人食肥肉。嗱濕熱咧就係食辣椒啦，啱啦，我覺得。咁就熱一熱嘅話，食辣椒，辣椒咪仲濕，係咩？梗唔係啦，唔得嘅咩？出身汗啊嘛，係咯，咪出身汗逼咗，出身汗逼出嚟啊嘛。嗰啲濕出嚟啊嘛，係啊，我覺得唔係嘅喎，羊肉同埋韭菜濕熱嘅人係唔可以食噶，真係噶，應該係啊，韭菜好嘢濕噶，係啊，即係唔應該平年嘅。反正我食完之後個，即係有啲腸胃功能唔係咁好嘅人食完都會覺得好難消化。咁我就係識一個氣虛，一定係連人心啊，即係氣虛對人心，大家都覺得冇問題噶啦。係啊，咁陽虛對呢個牛肉、羊肉、韭菜、生姜，我覺得應該係比較適合嘅，喺我日常生活中，應該痰濕都可以係配牛肉咯，嗬。因為菠蘿我聽講係毒嘅，係濕熱濕毒，咁肯定係濕嘅人唔可以食牛肉嘅。咁我就氣虛啦，氣虛就一定係連人心啦。通常嗰啲喘氣嗰啲就一定食粒食條人心就 OK。好亂啊！陰虛我就知道係烏梅係啱嘅，烏梅同埋嗰個
但我就知道烏梅啫，後邊嗰啲我唔係好知道。我有一個疑惑咧，就係唔知道肥肉係醫咩體質嘅，會唔會醫？醫瘦人咯，醫羊開你兩個都可以食喎，兩個都可以食喎。OK， 咁啊，請教位主任，究竟呢條題應該點樣去連線咧？相當之複雜喎。嗯，依個咧咩體質啊？係咩食物？因為陽虛嘅人咧，我哋話陽虛咧就係熱氣唔夠啦，熱卡唔夠啦，哦，即係怕凍啦。所以怕凍嘅人咧，如果你仲食怕即係寒嘅嘢，咁啊再加重佢怕凍啦。所以陽虛嘅人咧，我哋一般就揀比較熱嘅嘢，咁先中和佢嘅體質噶。咁呢度有咩熱嘅嘢啊？譬如話牛肉啦、羊肉啦、韭菜啦、生姜啦、姜之類，呢啲係熱噶，所以陽虛嘅人食係比較啱噶。第二個係陰虛，陰虛嘅人咧食啲乜嘢咧？瘦肉啦、海參啦、銀耳啦、桑葚啦，或者啲鴨肉啦，我哋話即係我哋平時煲啲鴨肉湯啊，即係我哋話即係食鴨咧，係我哋陰虛，即係滋陰嘅上乘之品嚟噶。所以廣東人比較瘦，比較口乾，成日出汗多，咁又瘦又細又燥啲人咧，煲啲老鴨湯啊，係比較啱嘅，係可以滋陰，又可以即係解決你口乾嘅問題咯。哦，依個係陰虛。咁啊，氣虛，氣虛大家都知嘅。哦，成日話去到邊度咧，爬山啦，一運動咧，大家哇，我好攰啊，好氣虛啊，都係咁話。氣虛就係煲啲咩湯啊？氣虛體質嘅人群有咩飲食禁忌呢？食肉減肥係咪真係可以減到呢？血瘀體質嘅人又有咩飲食禁忌呢？一日三餐應該點樣搭配先可以更加科學營養呢？下一節翻嚟，韋教授為大家詳細講解，唔好行開。我嘅保濕超天才，優萊雅保濕天才水，三重保濕，融入萬千微晶精華，咕嚕咕嚕飲飽水，滿水復活亂出嚟。莅臨優萊雅體驗保濕天才水。看白癜風，到廣州新世紀白癜風防治研究院，02086301999，86301999。去開袋煲啲咩湯啊？要買啲五子毛桃咯，買啲北芪啊，或者買啲參啊，咁啊係咁煲湯攞嚟補氣噶。咁啊痰濕，痰濕我哋中醫話嘅痰咧就係脂肪啦、水啦，就係肥啦，人太過重啊，咁啊依個係痰濕就係水多。咁啊痰濕依個人咧係比較肥胖噶，所以咧肥胖嘅人咧，我哋仲如果仲食肥肉咧，啱唔啱啊？梗係唔啱啦，係嘛？所以痰濕嘅人咧，你要食清淡啲食物啊，唔好食咁高熱卡噶。咁啊譬如話痰濕嘅，我哋可以食啲冬瓜湯啦，冬瓜啦，或者陳皮啦，行氣噶，或者係啲薄荷啦，啲荷葉啊，或者即係清熱噶啊，咁啊同埋啲祛濕噶啊，或者係土茯苓啦、薏米啦，咁啊係咁一齊食。依個痰濕咁就容易燒到去啊！咁啊，仲有咧濕熱，咩叫濕熱啊？我哋話濕同熱係兩個概念嚟嘅。濕頭先我話過啦，痰濕嚇就係痰濕發展。如果痰濕你冇辦法醫啦，佢喺身體裏邊焗住曬好耐啦，咁啊焗曬好耐，咁就會咩啊化熱啊！我哋叫做濕熱。咁啊，濕熱係好麻煩，即係廣東人啊比較多嘅。咁啊，濕熱又有濕又有熱，我哋點辦咧？咁啊，實係唔能夠食太寒嘅嘢，因為痰濕，我哋話濕要食熱嘅嘢，熱咧要食寒嘅嘢。咁呢兩個方面就俾我哋出咗一個難題，濕熱係比較麻煩去清嘅。咁我哋有咩辦法濕熱啊？濕熱咧，我哋廣東人最中意嘅。煲湯嘅有啲樹上嘅花，有一種花係叫咩花啊？係木棉花啊，所以咧好多老百姓咧都去攞啲木棉花嚟煲水飲，或者係如果你覺得木棉花太寒啦，因為你同時有痰濕喺裏邊啫，攞去加啲五指毛桃加埋木棉花一齊煲水飲，咁你依個濕熱咧就比較容易解決噶。血瘀啊，血瘀。
咁啊，依個見得多啦。譬如話婦女嘅痛經，或者嚟月經嘅時頭痛，或者係關節痛，咁啊，依啲都係血瘀嘅表現。咁啊，依個血瘀咧，我哋話一定要同佢活血化瘀嘅。平時我哋煲湯嗰時候，老百姓都可以放啲咩田七係嘛？所以咧，田七同埋山楂啊，山楂我哋喺老廣大學講課嗰時候，老師都成日話啊，山楂可以血瘀嘅，可以降脂嘅嚇。我相信大家都有即係煲啲山楂或者田七啲湯水㗎。氣鬱依個係比較鬱悶嘅問題啦。咁啊，氣鬱依個問題咧，就主要係我哋中醫話係肝氣鬱啊。就是肝鬱，咁呢個時候咧，一定要俾入肝經嘅食品落去。咁啊，譬如話你，我哋話咩肝經啊？譬如話菊花啦、玫瑰花啦啊，依啲都係疏肝啊、行氣噶，咁啊可以改善你嘅情緒噶。所以食依啲玫瑰花、菊花啦，對或者係黃花菜啦，對你呢個肝鬱啊、氣鬱啊係好有幫助噶。嗯。咁我想問一下咧，陽虛體質嘅人咧，係有啲咩係唔食得噶？即係避忌嘅直頭係。啊，因為陽虛咧，我哋大家都知啦，陽虛係好怕凍噶，啊，咁啊最忌諱嘅係凍嘅嘢，啊寒涼嘅。佢話生果啦，啊，即係食生果嘅事。如果你陽虛嘅事，儘量唔好食咁多，可以少食。煮熟佢莫非？啊，所以你如果一定要食，你可以加温。加熱咗以後啊，可以噶啊，咁同埋啲雪櫃啲嘢啦，哦，咁啊要食啲即係冰凍嘅嘢，要少食啲，同埋啲寒涼嘅涼瓜啦，依啲就芥菜咯，依啲少食啲咯。喂，主任啊，我聽講咧，有啲人嘅嗰、那個即係你自己嘅口味同埋喜好咧，其實表示住你身體嘅嗰個取向嘅。譬如我唔中意食凍嘢啦，可能係陽虛啦，或者我唔中意食熱嘢啦，可能我係體熱嘅一個人啦。咁會唔會係有道理嘅咧？係有道理㗎。所以咧，你去食飯嗰時咧，你就千祈唔好壓迫邊個人。快啲依個好食㗎，俾佢食㗎。佢唔中意食㗎，你食佢食到以後，胃腸就有反應咯。因為人體裏面佢有需要嘅時候，佢就想食噶；佢唔需要嘅時候，佢就唔中意食噶。即係我哋嘅身體會傳遞一啲信號同埋信息出嚟。係噶。如果係一日三餐，我哋應該點樣搭配先係會對每個人會好咧？你一日三餐或者一段時間，你一定要注意分數搭配，即係有肉噶同埋齋噶，一定要合埋一齊。我哋食嘢都知啦，買餸啊，買一個肉。咁啊，再買一個青菜係嘛，即係分數搭配。咁啊，第二個咧，咁就一定要注意性味，即係你食嘅依個係四味啦。我哋話中即係食材嘅寒啊、涼啊、熱啊、温啊。咁啊你揀食品嘅時一定要有。如果你揀咗熱嘅話，你又要揀啲涼嘅嘢，中和曬啲熱嘅嘢。我哋食啲涼拌菜點解？點解佢要俾辣椒要涼拌啊？就係中和曬辣椒啲熱性㗎。其實唔淨止係好味道㗎。係係，咁呢個係食材嘅四性，即係四味。咁啊，仲有五味咯，酸啊、苦啊、甘啊、甜啊，即係辣啊，同埋鹹啊，呢幾方面一齊都要有，咁你先比較平衡㗎。你飲食嘅時一定要注意乾嘅同埋啲水嘅一齊食啊！你唔能夠話，譬如話你今日我話盡係食粥，咁啊食粥水咧，因為裏邊冇啲實質性嘅嘢，你好容易餓噶。一餓到你三餐分配就唔啱啦。因為我哋話飲食一定要三餐一定要規律，所以乾啊同埋稀嘅。譬如話你飲牛奶咧，就加啲饅頭啦、麵包啦，係咁啲乾嘅嘢，係乾稀搭配。咁啊仲有咧，一定要注意色澤。我哋有時做餸嘅時候都好中意嘅。譬如話我哋廣州人最中意炒乜嘢？通菜椒絲腐乳啦嚇。咁你通菜係綠色嘅，咁加上少少紅辣椒。咁啊，啲色澤靚到，你食肉就增加到仲有咧，餐次一定要搭配，即係餐我哋由三餐為主，咁啊家餐為輔。小學生咧，有時咧佢有
中午佢有課間餐係嘛？十點幾嗰陣時，十點幾佢就有一次課間餐。咁、有啲小朋友咧，佢朝早話爸爸媽媽唔得閒，俾佢食早餐。佢就到十點鐘嘅時候食到好飽。咁一食到好飽嘅時咧，到中午個餐佢就唔食咯，所以就打亂曬三餐，即係為主依個規律。我覺得咧就係、所以爸爸媽媽一定要知早餐一定要食啊。有時佢話：哎呀，早餐唔食咧，交俾學校啦。學校一食咧，佢加餐一食到中午飯，佢就唔食，就打亂曬。所以三餐好重要噶。咁啊，仲有最後一個咧，一定要注意粗糧同埋幼糧一齊食啊。我話食咗大米咧，就要食啲五谷雜糧，咁啊先飲食先平衡噶。我終於明白點解阿珊珊會係即係平和體質，因為佢就係典型嗰種乜都食，即係五色啊，可能係嘛，包括粗幼啊。基本上都會而且我會分時段食咯。好似我早餐咧，我中意食全麦面包加酸奶，再加少少水果。我中午咧我就乜都食，到到夜晚嘅话咧我就唔食米嘅，咁就食多啲蔬菜啊咁样。但系咧我有好多朋友啊，因为我哋本身做演艺呢行咧，经常要 keep 住个身体。咁我好多朋友咧，佢哋咧系好得意嘅，佢哋系话试过食肉减肥法，而且系真系减到。但系我觉得咧就即系佢出到个效果，但系一定系唔健康啊。但系我一直都很想了解它这个原理究竟是为什么会是这样的。食肉减肥呢，是因为现在国际比较流行的 是单纯的食肉是减肥的。这种呢它是可以减少碳水化合物转化为脂肪。因为我们说碳水化合物呢，即是米啊、面啊、粉啊，这些食多的肉它都会转为脂肪的。它就减少到这方面转为脂肪的这种因素咯。佢食肉，但係咧，你長期食肉嘅，咁啊維生素啊，同埋其他啲營養微量元素啲食物咧，佢就會偏，就會少，所以時間長到以後，你都多少都會有出少少問題噶，所以唔提倡依種。你減肥到一定嘅時間以後，你就要恢復翻我哋常態嘅正常嘅飲食。咁啊，對於一啲比較即係、有啲偏肥嘅人，咁啊又痰濕啦，咁佢應該係食啲乜嘢可以 keep 住個身形，又可以瘦翻落嚟？係啊，佢真係好想瘦咯，因為肥嘅嘢咧，主要係油多水多啫嘛。咁主要你代謝低到，即係你個身體代謝低到，所以你依個時候咧，你就要增加你個代謝。你可以食啲低而卡嘅嘢。譬如話食啲青菜咯、蔬菜咯，或者係食啲米啊、面啊，就少啲食啲肉類啦。米面啊，即係多啲食啲碳水化合物同埋啲蔬菜，少食肉類。因為肉類咧，佢個熱卡比較高，食啲冬瓜啦，咁依啲比較低熱卡嘅食品，或者啲薏米啦，減肥都幾好噶，或者啲扁豆啦。清濕熱啊，去痰濕都幾好啊。如果你再加上增加啲活動，即係增加啲熱卡嘅消耗，咁你呢個身材應該係冇問題㗎。其實我覺得咧，我講我嘅，你真係對號入座。其實我覺得咧，好多肥仔肥女咧，佢哋肥好重要一個原因就係佢哋嘅飲食習慣係好中意食甜嘢㗎。係，我發覺甜嘢咧係即係致肥一個好重要因素，係咪咁咧，主任？是的，因为呢中医说甜的是生痰湿的所以呢有时咳的时候医生都说不要吃那么甜的东西我都叫你即生痰湿的所以甜的东西呢尽量的即一般的甜度就可以或者满足你的口味就可以但是呢你过多的食呢可以就生痰湿你腰围就大了人就肥了現在通常大家做的事情都是特別在飲食上我覺得是沒什麼邏輯的為什麼這樣說呢經常做反季節的事情譬如說夏天打邊爐啦冬天吃雪糕啦過癮嘛過癮好像你夏天真的開到很冷然後蓋棉被樣其實這些做法究竟對我們的體質會不會有影響呢即刻看看今天的第一條短片威德可不可以將冷氣較低一點沒有較低那麼多咁熱天氣，梗係搞低啲啦。咁不如今日食火鍋啊！食咩食啊？你唔見我冇見到曬咁錯咩？我見到你生咁錯。咁琴晚你食唔到個水果夠唔夠？我同我做 B B 吧。咁點解你又冇安嘅？我睇咗我 B B 個。咁究竟係咩原因呢？咩體質嘅人唔適合食火鍋呢？
成日都話同人唔同命，同姐唔同病嚇，即係食嘢上都唔可以同人比嘅。即係你食咗冇事，佢食咗就係有事。嗯，呢度咧係乜嘢原因呢？多數嘅火鍋咧都係辣嘅、熱嘅嚇。所以咧，如果我哋平時去食火鍋，我哋平和質嘅人食冇問題嘅，食完翻嚟幾舒服啊，冇問題噶。或者係陽虛嘅人去食係冇問題噶。舒服啊，食到翻嚟哇，瞓得好好噶。但係有啲人一去食到翻嚟咧，哇，卜卜子又生出嚟啦啊。咁呢啲係濕熱嘅人啊，咁呢啲就唔係好啱。但係如果你濕熱嘅人，一定要真係想食火鍋，因為朋友大家一齊食飯啫嘛，你一定要食啊！咁啊點辦咧？你就可以火鍋裏邊可以放啲豆腐啦，啲清熱嘅涼嘅啲食材，或者係嗰啲涼瓜，或者係啲白蘿蔔。哦，啊，咁呢啲咧，如果你食火鍋，佢就唔會有咁多即係上火嘅嘢。咁啊，如果真係你冇辦法有呢啲食材，又一定要食你旁邊。似我哋即係泰國，我覺得泰國佢中意食辣椒，佢平時都喺旁邊放有一杯嘅即係冰水㗎啊。所以咧，你如果覺得你太燥，你不如放一杯冰水喺旁邊，或者冰豆漿、冰牛奶都可以。我哋廣東人通常都會係涼茶喺隔離。或者係汽水，汽水啦，汽水都可以，但係好容易漲氣啦嘛。哦，即係你食唔多啊，食到汽水一肚一飽啊，裏邊都係氣，你想食多啲餸都冇啊，好蝕㗎。尤其係自助嗰啲啊，係啦啊，所以咧即係你要食熱嘅就加埋啲凍嘅配合下，咁就會好啲。或者是我哋廣東人嘅潮州人好中意食啲生地涼茶啦。咁啊，俾啲生地涼茶落去，你就唔會咁大個火出嚟。咁啊，其實仲有一個問題想問一下主任咧，即係我由細到大脾胃就唔係咁好噶啦，可能好多朋友咧都會有同樣嘅問題。咁有啲咩辦法可以令到自己嘅脾胃更加之強健呢？夏季脾胃係最虛弱嘅，有啲咩方法可以令自己嘅脾胃更加強健呢？體質偏濕熱、容易生暗瘡嘅人群有咩飲食禁忌呢？韦教授有哪些食疗方推荐呢？下一节回来内容更加精彩，不要走开。台词频让分享更有戏，看白癜风到广州新世纪白癜风防治研究院，0208630-1999，8630-1999。肯德基春季大菜单，肯德基经典小食又加入新成员，泰式香辣烤翅，香辣带劲，香脆海苔虾，饱满弹牙，好吃。肯德基小食新成员，看白癜风到广州新世纪白癜风防治研究院，0208630-1999，8630-1999。有啲咩办法可以令到自己嘅脾胃更加之强健呢？脾胃健康，除咗注意饮食嘅卫生，仲要注意你依家系咩天时啊？比如话冬天咧，我哋可以食偏热啲嘅、偏温啲嘅嘢，火锅啦，啊，咁啲牛扒咯，嗰啲多食啲啊。咁啊，天时热咧，我哋可以食啲凉茶啊。所以天时冻，你就唔好食冻嘢啦。所以呢个要睇天气，咁啊，同仲要睇你嘅地点喺边度。比如话你喺广州嘅啊，你喺广州咧，你食火锅你有问题。咁如果你去到四川啊，去到西南嗰边，咁你食火鍋係冇問題噶，所以依個地點一定要注意，即係喺廣州你就少啲食火鍋，食啲涼茶啊，食啲平補嘅食品。咁啊，仲有咧，要注意係你係咩人喎，你啱食乜嘢喎？因為今日我哋主題係主話你係咩人，啱食乜嘢嘅喎，所以咧你要睇下你如果有朋友嚟啦啊，
送啲朱古力俾你，送啲牛扒俾你，啱唔啱啊？你一睇，哇！我係好陽虛噶，或者我係好即係好氣虛噶，冇問題啊。咁如果佢攞咗成箱嘅涼茶，但係咧你自己係氣虛陽虛，一食到就肚餓哦，所以咧一定要睇人、睇時間、睇你嘅地點喺邊度啊。咁啊，依個對嘅脾胃是有很重要的保護的作用的，所以呢我們說飲食平衡一定要平衡，怎麼陰陽先平衡，這樣人的脾胃先健康。好了，剛才看完第一條片之後，大家都知道各自不同的體質真的沒得恨的，也都沒得對比的，最重要就是調養好自己的體質。小峰一家人又是什麼體質呢？他們又遇到什麼問題呢？繼續看今天第二條短片。喂，我打翻了很多東西，今晚去你家加餸啊。要加很多東西，譬如吃紅豆的時候要加薑，吃艾肉的時候要加淮山，那很麻煩。所以呢，我媽煮東西吃給我的時候要小心的，如果一些很寒冷的東西就加些葱姜蒜來中和。請問這樣做可不可行呢？片入邊話譬如話綠豆放啲薑啊，即係類似咁樣個和翻有冇功效咧？咁如果和翻之後，食物嘅性質改變咗，其實營養成分會唔會改變咗咧？其實咧，你如果係綠豆加啲薑或者加啲陳皮，應該食物嘅成分係冇咩變化噶。我哋廣州人經常都係綠豆啦，俾啲陳皮落去啦，係嘛？煲綠豆水嘅時候俾啲陳皮落去，就係中和曬佢太寒嘅依個性質。但係咧，如果有啲有啲食材譬如話牛奶啦，或者係嗰啲雞蛋啦啊，譬如話我哋話雞蛋、牛奶加熱到以後，同埋凍嗰時食嘅口感係唔同㗎啊。咁你加熱到以後，譬如話你煮滾到以後，咁佢嗰個蛋白質嘅損耗就多到。它的營養成分就沒有常溫的那麼好了。平時我們吃牛奶是中性的，我們說雞蛋牛奶都是中性，加熱到以後它就偏溫一點，如果是你放在雪櫃裡面它就偏寒一點，涼一點。所以我們天時大運動回來都很喜歡由雪櫃裡面拿些凍的牛奶來飲，所以它是偏涼的，所以它性質是改變，但是它成分不會很改變，但是加溫以後它改變得比較多一點。而雞蛋又是這個原理，雞蛋如果你烚蛋和炒蛋它的成分都不同的，如果你烚雞蛋它的營養成分是比較多的，比較豐富比較好的，即是破壞都沒那麼多，而且它的性呢都是中性的，什麼人都對的。我們吃殺雞蛋沒有說熱氣的，吃到沒有說什麼不對的。但是你吃炒蛋呢，炒蛋呢加溫高溫度以後，雞蛋裡面的蛋白質就變了，營養價值呢就沒有殺蛋那麼豐富那麼好的。炒蛋呢它炒到以後有些鑊氣，所以它就偏溫偏熱一點的，所以有些人吃到以後會喉嚨痛咯，會不舒服的啊，係咁啊，所以食品個個食品唔同嘅，有啲加温到以後會變，有啲唔會變，係咁。如果係容易生痘痘同埋有口臭嘅人咧，當然唔係我啊，唔好再望住我。咁啊，其實我係聞到咯。偏濕，第二個問題啦。濕熱嘅，咁其實佢係如果係要飲食方面係要點樣注意，要食啲咩咧？生痘痘同埋有口氣，咁啊，由中醫方面嚟講咧，係屬於有濕熱。有濕熱依方面的表現，咁啊濕熱依方面咧就唔能夠食太濕熱的食品啦啊！我哋中醫話嘅肉類啊，咁屬於濕的啊，咁啊同埋温補的，比如話黨參啦、北芪啦啊，或者係燒鵝啦嗰啲之類的都係屬於熱的，所以依方面係實係唔俾食的，咁所以佢就要食啲清淡的食品啊，豆腐啦啊。或者是那些白蘿蔔啊之類的，但是呢你如果盡是吃豆腐啊、白蘿蔔啊，那可能熱卡又不夠、所以你不妨呢可能可以加上一些魚咯，譬如說泥鳅燉豆腐啦，都挺好的、因為我們說泥鳅呢是比較偏涼的魚的嘛，魚在水裏面的偏涼的，加上豆腐泥鳅豆腐，這是一個名菜來的，是都挺對濕熱的人。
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咧，個同學好得意噶，即係你係咁篤下佢咧，佢都會瘀嘅喎，即係好細細，即係佢沖涼嘅時候，你見到呢度都係瘀嘅。咁呢啲係咪就係血瘀嘅體質咧？如果係咁樣嘅體質，應該點樣注意飲食咧？血瘀嘅體質咧，我哋要從兩個方面嚟考慮。依個瘀咧，一個係虛引起嘅瘀，一個係咧熱引起嘅瘀，係嘛？我哋中醫話咧。氣是推動這個血行的動力來的，如果氣不夠，你的血就不行的，所以你血不行，那就會血瘀，這個是一方面。還有我們天動的時候，是不是我們覺得哇 手動腳動口唇都怎樣都瘀曬，所以這個寒涼呢，即寒又是引起瘀的這方面。除了這個虛和寒可以引起瘀之外呢，還有呢熱又會引起瘀的，因為為什麼熱會引起瘀呢？太熱了，我們說呢，就這個熱是將血管裡面的血逼曬去血管外面，即是血太結了，太稠了，出曬，即逼住曬，即是除了在血管裡面，血管裡面瘀住曬，阻住曬，咁有啲血咧，佢會出到血管出邊，咁啊造成血瘀嘅，所以呢個叫做即係熱逼曬啲血出嚟，所以呢個係熱造成嘅血瘀。所以咧血瘀我哋嘅治療嘅辦法咧就有三方面，一個係補氣啦，即係補血以後咧先能夠將啲血即係保持住嘅，凝聚住，凝聚住 hold 住佢。是這樣的，這個是一方面補氣，第二個方面呢還要給一些溫暖的，是吧？我們天凍的時候，哇口唇都凍，手腳手有時凍到手都臂都瘀的，所以這個你一給一些暖氣就瘀就沒有了，是吧？還有呢，如果你是太熱，太熱整到你的血出來的，我們就要涼血，就要涼血的，所以呢要即係要將啲血瘀依方面嚟點調理咧，要從三方面，一個補氣，一個咧就温暖，一個就要涼血。你睇你係邊方面引起㗎？所以我哋有時俾啲甜漆啦，俾啲丹參啦，俾啲當歸啊，都係依個意思嘅。譬如話我哋俾啲當歸，如果佢係特別係婦女啊，婦女嚟月經嗰時啊有血塊。咁啊話有瘀血，嗰時咧我哋就要俾啲當歸，因為當歸係温嘅，俾佢温湯嘅。咁啊温湯咧仲唔得，就要加上啲補氣嘅，比如話加啲黨參啦、人參啦。咁啊如果有補氣同埋活血一齊，咁你痛經依方面就可以解決咯。但頭先咧，阿主任講到我哋廣州人最見。最常見的就是氣虛和陽虛的體質的，在今天節目的最後想請主任可不可以跟我們推薦兩個或者兩到三個食療方是對於這兩種體質是有幫助的。很多人都說自己氣虛的，但是就不知道煲什麼，有些老百姓其實知道，煲什麼北芪啦，五指毛桃啦、黨參啦，都知道的。如果你覺得北芪的味道太重，黨參的味道又是比較大啲，你不妨可以俾啲五指毛桃。五指毛桃煲雞，雞咧我哋最好要中青年嘅雞啊，即係冇咁太老嘅。冇老雞啊，即係雞行啊，即係好啲。所以五指毛桃煲雞咧係對氣虛係比較平和嘅一種食療嘅補充嘅辦法，因為咧五指毛桃佢唔似北芪咁粗。又不像人参那麼補，所以一般人都受得到的。而且呢，五指毛桃有一種香味，很香，椰子香味，大家都可以刺激你的食慾，所以這個是比較好。但如果你真的氣虛得很厲害的，你就可以將五指毛桃改到黨參啦，或者北芪啦，是這樣都可以，或者你加些淮山，咁啲補氣作用就比較好啲咧，對食療依方面對氣虛。陽虛咧？陽虛咧，陽虛我哋話係怕凍噶，怕凍我哋實係要食熱嘅嘢啦。食熱嘅嘢，大家唔知道有冇食過個冬龜羊肉生姜湯啊？夏天唔得，冬天都仲夏天唔得。依個方咧係我哋中醫裏邊咧對產婦啊比較。好嘅依個湯啊，比較經典嘅方嚟噶。生咗小朋友以後咧，啲婦女咧，一般如果煲咗依個湯以後咧，佢以後嘅身體素質佢就好好多，就唔會咁怕凍。
如果你未吃到這個呢，你可以天時凍的時候可以即不妨試一下，羊肉呢是溫羊的，溫羊比較補的，比較溫的這個動物來的。還有呢還有冬龜，冬龜是什麼？又是活血化瘀，又是溫通的，所以坐月的時候呢吃這個呢對你的即是子宮的恢復是比較好的。加上一點薑呢又可以去升微啦，又可以溫中啦，暖胃啦，所以呢冬龜生姜羊肉湯是對陽虛是比較好的一個食品來的。好，唔該曬，位朱欣怡都唔該曬三位嘉賓嘅。今日咧講到即係體質嚟辨證輪治自己嘅飲食習慣啦。咁最緊要咧就搞清楚自己嘅體質，有時忍下口咧，可能換嚟嘅會係健康同埋舒服㗎。冇錯啦，咁其實大家都聽到咗啦。其實對於體質嚟講咧，好分好多種嘅，所以每個人咧有唔同嘅體質嘅。所以有時候啊，千祈就唔好揀擇，一揀擇嘅話咧，可能對你自己嘅身體嘅吸收同營養咧係有好大嘅壞處嘅。剛才講了四個階段，不要停留在第二個階段，現在應該是第四個階段的了。不要忘記最重要是錫住自己的身體，健康百分，健康生活更繽紛，我們隨時都會陪伴著你的。我們下期同樣時間再見，拜拜。